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原陳小姐好幫手，今日想介紹一個3房1次會員單位俾大家。雖然呢個單位唔係好高層，但係望翻自己嘅來源咧，非常之清幽都舒適嘅。仲有一樣嘢，一落到樓下就係自己車站嚟㗎啦，咁專車嚟嘅。咁去呢個西鐵站啊，或者新北江嗰邊咧都非常之方便嘅。講到嚟呢度，大家一齊睇片啦，去片。門口位置呢個屬於咧客廳位啦，咁我眼前面咧一般咧門口位呢個位置咧就放一個大型梳化啦，轉過嚟少少呢一度咧就一般就係電視櫃同埋呢個電視機位啦。咁而景觀望乜嘢咧？大家一齊欣賞下啦。行前幾步，咁景觀方面咧望翻自己嘅內園景啦。嗱，而家睇到綠色車咧，就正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村巴啦。咁免費可以去呢個西鐵站咧，同埋呢個新北江位置嘅。好，轉個身嚟呢一邊啦，到我哋。咁門口位置啦，咁唔會話浪費呢啲位置噶嘛。咁到門口位嗱，轉個身嚟呢一邊啦，就係門口位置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呢幅牆咧都係做個獅字櫃嘅，可以擺鞋啊，或者收納嗰啲平時用品嘅。咁轉過嚟呢度啦，比較四正啲啦，一般就係一個餐桌嘅食飯嘅地方嚟嘅。咁你見到呢個比較四正呢個位置啦，咁一般都放張餐桌啊，同埋4張椅喺度食飯噶啦，比較四正啲。單位雖然冇乜裝修，但係都乾淨企理嘅，咁都要自行執裝修噶啦，下一手買嘅新買家。好啦，到廚房位置啦，咁亦都係全原裝啦，冇變過嘅，嗰啲間隔都冇改動過。好啦，我哋轉個身嚟呢一步，行前少少，咁見到一條小走廊嘅呢個位置，咁就介紹3間房同埋呢個浴室位置啦。咁左手邊咧就有一浴室位置啦，非常之寬敞闊落。咁佢呢度做一個玻璃同埋一個掩門嘅，變咗咧乾濕分離啦。你呢邊刷牙，嗰邊洗白白都影響唔到嘅。咁有窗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邊就係間其中細房啦。哇，好彩色繽紛啊！呢間房。咁行前少少到個中房啦，咁採光亦都好足夠，大家都睇到有啲光線入咗，有對流窗啦。就最後介紹呢個主人房，一個大窗台啦，同埋大窗。側少少呢一度咧，就係衣櫃位啦。講到嚟呢度，今日我介紹呢個盤啱唔啱你滿意啊？如果想了解更多，或者你有任何意見，可以下方留言給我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